今天我们去哪里？富仙湖。就背後你個頭，你阿媽話痛。送俾睇呢條片嘅手機面前嘅各位觀眾。我哋而家係做乜嘢？我哋而家去摘藍莓。耶！這個藍莓是最後一波了，專門為了他們留的。嗰邊嗰幾條啊！哇，太誇張了，這個。謝謝。多大？哇，太誇張了，這個。花香藍莓，太棒。3公分。係啊。3公分。呢個真係大過你戒指啊！呢個。哇。梗係大個啦，我個圈口都冇咁大啦。哇！2粒3粒一齊食落去。一齊食喎。在這邊住多好啊！每天可以吃到不同的新鮮的水果。這個呢？這個叫咩菜？糯米蒸排骨。糯米蒸排骨。呢啲好特別喎！你嚟到雲南，你完全唔使擔心，就係冇嘢食咯。呢啲都係 menu 上面有嘅，所以雲南嘢咧，好多嘢都啱你哋食嘅。其實22號到而家，就算係有雞有豬，都係唔同做法噶嘛。所以我係應承你哋每一餐你食啲唔同嘢。真係唔同。係啊！好似尋日咧，我哋嗰班好朋友咧，當你哋真係家人啊，因為佢哋做。雖然佢哋都有賺錢嘅，有收錢嘅，但係佢哋做咗好多錢以外嘅嘢。我個人感覺唔似話咩，雖然係永安係旅行團啦，但係好似真係親人，即係嚟翻，即係接待我，即係啲朋友嚟，嚟家鄉玩嗰種感覺。係啊，感覺好唔同。我哋玩多次好嘛？好啊！你哋覺得邊個菜最啱你哋食啊？表達下。嗰隻菜，呢個同埋個蛋糕咧，蛋糕好食。哦，呢個非常好食，個苦涼菜都好好食。我食咗3件蛋糕。3件啊！呢條咪隔離台攞埋過嚟。我話係嘛？佢用咩煲啊？嗰陣味好熟，但係我哋揾唔到五指毛肚啊。哦，五指毛肚。佢哋中意食呢個。呢個都好食，呢個都好食。但係呢個係首選第一啦。咁咧，我哋音樂會正式開始啦！有天即使不離，我都想你，我真的想你。如果痴痴的等，某日終於可得到，一齊一生中。多謝大家扮嘢，哇！夕陽在了，綠霞在了，任誰都掩飾不了。任我的心，讓我的心早醉掉。是誰大笑？是誰大招？默然將心偷摘了。酒醉的心，酒醉的心被燃燒。唯願心的一個夢變真，交地美麗唇印。人下前生故事更動人。或許匆匆一生中，要與你相聚，
相識揮偶然，茫茫人海裏，誰知道某日你或許會喜我而別去，總想永遠地愛着你，彌補彼此心中距離。係我自己想咧，佢哋咁支持我哋咧，我可以為佢哋做啲乜嘢咧？講聲多謝啦，係咪？我們要多謝優峽谷臨滄市臨祥區優峽谷茶廠。多謝，謝謝劉婷媽媽，還有她的寶貝望山海雲南納府食品有限公司、貓多利集團食品有限責任公司，我們多謝他們，多謝。貓多利的朋友還在嗎？走了。啊，咁唔使多謝，唔使多謝，行行，講笑啫。我們要感謝雲南老倉樹餐飲管理有限責任公司。我哋多謝佢哋掌聲。Baby, lock the door and turn the lights down low. And put some music on the song and slow. Baby, we ain't got no place to go. I hope you understand. 把手伸出來，寫上我的愛，讓你的眼淚都停下來。以後就算你再怎麼愛又到，愛像星空為你亮起來。秋天該很好，你若想再唱，秋風即使帶涼亦漂亮，三束中的你，填默我夢想，就像落葉飛，繁星流動，和你同路，從不相識開始心接近。默默以爭之待人，人生如夢，朋友如霧，能得知心幾經風暴，為着我不退半步，正是你。遙遙晚空，點點星光色四像掛你我那把荊棘鋪滿路，替我解開心中的孤單，是誰明白我？情同兩手，一起開心，一起悲傷，彼此分擔，終不分我。為你為了我。我為了你，共赴患難住夢裏，緊握你手，朋友。呢個景靚唔靚啊？我哋唱完呢首歌，你打合照好唔好？